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次睇標題都睇到啦，今次講嘅呢，就係有關於地鐵呢嘅一啲靈異故事同埋一啲都市傳說。咁其實地鐵自1979年通車以嚟呢，當中呢亦都出過好多唔同嘅都市傳說或者叫做靈異故事啦。咁當中呢，有一啲呢真係真人真事，到而家呢都係無從考究嘅。咁而其中亦有一啲呢，就係雖然當時都講到繪形繪聲啊，但係經過一段時間之後呢，咁其實呢啲傳說呢，最後都係不攻自破嘅。咁喺今集嘅故事裏邊呢，當然會講翻一啲係即係真實啲嘅事件啦。咁而有一啲傳說呢，佢原本個故事係有趣味的話呢，咁我亦都會講嘅。咁但係咧喺講完個故事之後呢，亦都會講翻佢係點樣俾人破解咗，即係冇呢一件事咁樣，咁就以免混淆視聽啦。咁另外啦，由於逢係涉及地鐵嘅靈異故事呢，咁當中呢亦都好容易都會牽涉到一個題材啊，就係跳 X。嗱，呢一個呢，因為我喺 YouTube 度呢就唔可以咁樣講嘅，咁啊為咗呢個原因啦，咁所以喺跟住落嚟嘅節目裏邊呢，我將會用跌低或者跣親呢嚟代替咗呢跳 X 呢一樣嘢。咁各位聽眾呢，就要自己呢自動轉換啦，咁就唔好意思要你哋麻煩少少。咁但係因為咧，我實在咧就唔可以喺個節目裏邊咧就用呢啲用詞嘅。咁好啦，咁唔阻大家寶貴嘅時間，我哋開始啦。嗱，好啦，咁講到咧地鐵咧嘅恐怖故事咧，首推咧就係發生喺油麻地站嘅一個事件。咁呢一個咧當時咧就即係全城都為之嘩然啊。咁喺電視台同埋報紙咧亦都有報導。咁個真實性咧就係其實非常之高嘅。咁所以咧，呢個其實基本上除咗係一個即係地鐵嘅靈異故事之外咧，亦都可以講話咧係一個香港出名嘅靈異故事嚟嘅。嗱，咁件事就係咁樣嘅。咁喺1981年嘅11月10日下午大概1點半左右啦，咁有一架咧由中環開出嘅地鐵咧，咁就向住觀塘方面駛去啦。咁但係當佢抵達油麻地站嘅時候咧，就發生咗一件怪事。其實當時咧月台上邊咧就唔係有好多人嘅啫。大概都係10零人到，即係都係等緊車嘅。咁而就當個地鐵列車進入個月台嘅時候呢，咁突然之間呢，就在場嘅10幾個嗰啲乘客都見到呢，有一個呢着住校服啦，大概15、16歲左右嘅學生女仔，突然之間呢，就走到去露台邊之後就跌親喎。咁呢件事令到當時喺個月台上邊就即刻即係一片嘩然啦，啲人即係女嘅就尖叫，可能男嘅就嗌咁樣啦。咁而同一時間呢，個地鐵個司機呢亦都見到呢樣嘢，咁佢亦都咧開始咧就緊急剎掣，但係咧因為個事件發生得太突然啦，而個距離亦都太近，所以雖然咧佢就剎掣咗，咁而到最後咧結果亦都係撞到嘅。咁個司機咧亦都話覺得自己架車咧就係咧曾經咧就即係碌過一啲硬物啦。咁啊，當個地鐵列車停咗落嚟之後咧，咁其實成個月台啊加埋個司機又走出嚟睇咧，基本上都一片混亂嘅啦。咁而啲人細膽嘅咧就喺度即係議論紛紛啊，可能有啲腳軟咁樣啦。而大膽嗰啲咧亦都咧四圍喺度睇啦，即係裝翻去嗰個地鐵同嗰個月台之間嗰度嗱，睇下見唔見到跌親嗰個女仔。咁而同一時間啦，咁地鐵方面嘅工作人員咧亦都即刻報警啦。咁就警察、消防、救護咁啊，就好快就嚟到。咁首先就係啲消防員一馬當先啦，咁佢哋就即係走落咗個路軌嗰度啦，咁就即係搜索下嗰個女仔嘅蹤跡啦。咁而但係咧，佢哋行咗輪之後咧，都見唔到嗰個女仔個蹤影。咁收尾咧，佢哋就冇辦法啦。結果就喺地鐵公司嘅幫助之下咧，佢哋直情咧就將嗰架地鐵嘅列車咧，即係嗰幾卡就吊起咗，即係直情係離開咗個路軌。咁等佢哋咧可以清楚啲咧睇一睇個路軌下邊嘅真實情況啦。咁佢哋當時其實亦都心諗嘅，如果咁樣的話咧，其實就即係一定會揾得翻嗰個女仔噶啦。但係奇怪嘅就係咧，就當佢哋吊起咗個列車之後咧，都係揾唔到嗰個女仔喎。不但止揾唔到嗰個女仔，而且咧連一啲血跡咧亦都冇，成個女仔咧就好似憑空消失咗一樣。咁其實成件事咧都擾攘咗咧差唔多2個幾鐘嘅。咁以當時嚟講咧，就係呢個油麻地站啦，同埋前邊嘅佐敦站啦，同跟住嘅旺角站咧，亦都係封閉咗嘅。咁而當啲消防員啊，同埋嗰啲地鐵嘅員工各方面嘅人都揾唔到嗰個女仔之後咧，咁就大家就只可以即係悻悻然咁樣就即係收隊啦。
咁大家心裏邊咧都有個好奇怪嘅疑問，即係點解會有咁嘅事發生嘅啦？咁而收到消息嚟嘅電視台同埋啲報館嘅記者咧，亦都知道當呢件事話佢哋發現揾唔到跌親嗰個女仔之後咧，咁大家咧都覺得咧非常之奇怪啦。咁而整件事咧就喺當晚咧就即係經過電視嘅廣播啦，同第二日嘅報紙咧，就成個事件咧就傳遍咗整個香港。咁呢件事咧亦都成為咗地鐵史啦，或者係喺香港嘅歷史裏邊咧其中一單嘅懸案。咁當然啦，其實後繼之後咧就有好多人咧都有補充翻一啲後繼嘅故事嘅。咁而當中最多人講過一個咧，亦都係充滿咗靈異色彩嘅咧，就係話咧，就係其實咧喺當時嘅地鐵10幾個人等車裏邊，其中一個女仔咧，咁佢就啱啱喺廣華醫院咧覆完診咧，諗住搭地鐵翻屋企嘅。而當時咧，佢話竟然見到咧，佢喺地鐵呢個跌親個女仔咧，其實咧係同佢咧一模一樣樣，都係着住相同嘅校服、相同嘅樣。而嗰個喺月台上面個女仔咧，就都俾呢件事嚇到呆咗啦，成個人失魂落魄啦。咁佢就即係乜都冇講，咁驚起上嚟咧，就離開咗地鐵嘅月台啦。收尾離開咗地鐵站之後，自己搭其他交通工具走咗嘅。咁而相傳咧話嗰個女仔翻到屋企之後咧，就過咗2日之後咧，亦都因為身體咧出現咗個急病啊，咁亦都係去世嘅。咁呢一個故事咧，基本上就係最多人廣為流傳嘅之一嘅故事嚟。嗱，咁但係咧要講清楚嘅就係咧，前邊嘅事件即係跌親嗰個事件咧就係事實嚟嘅。但係呢一個女仔咧，其實咧都係事後咧啲人咧講翻出嚟嘅一個傳說，係未經證實嘅。咁點解可以講到咁肯定咧？咁因為咧當時咧啲傳媒即係報紙、電視咧都將呢件事大肆報導啦。咁如果你話真係有一個女仔咁嘅情況，咁佢屋企人亦都會咧就可能會報警啊，或者同電視台講啦。咁變咗的話咧，喺電視台啊或者係喺報紙上面咧，就必然咧會有一個報導出咗嚟。因為佢哋即係啱啱先講完一單咁轟動嘅事件，而你有後繼嘅故事喎。咁講真，佢哋知道咗冇理由唔出㗎啦。咁但係結果咧，就其實呢個故事咧只係人嘅即係口耳相傳啦。咁就冇一個正式嘅渠道咧去報導過嘅。咁所以咧，由咁樣而睇翻咧，其實咧後繼呢個故事咧個可信程度咧，其實就並唔係咁高，或者基本上大膽啲嚟講啦，應該咧都唔係一件真實嘅事嚟㗎。咁而另一個咧就係解釋點解嗰個女仔咧跌親咗之後咧，又收尾揾唔到佢咧。咁啲人就話其實個女仔咧跌親完之後咧，佢就孭埋咗喺路軌一個即係嗰啲暗角處，係可以避開唔好俾架車即係撞到嘅。咁之後咧，佢見架車停低咗之後咧，就自己偷偷地咧就上翻個月台上邊，咁啊走咗。咁呢一個咧，相對嚟講咧，嗱表面上好似係一個解釋啊。咁其實咧，你睇翻當時嘅情況同埋深尾嘅事件發展嚟講咧，呢一個情況咧，亦都係完全冇可能嘅。首先就係話咧，其實當時咧嘅地鐵月台咧，其實雖然嗰時係80年代啊，即係81年啦，但係其實都已經有呢個閉路電視嘅啦。咁所以咧喺月台上邊啊，或者即係整個地鐵嘅情況咧，通常都一定會錄影翻。咁如果真係有個人喺路軌度即係避開咗架車之後，喺事後偷偷上翻嚟咧，可能當時啲人嚟講啲注意力係即係月台上面嘅人啊，佢哋會集中喺佢即係跌低嗰個地方喺度四圍睇，咁啊注意力集中咗喺嗰度，就咁而跌低嗰個人咧就可以咧喺嗰啲人唔為意嘅地方咧就爬翻上月台，咁就離開嘅。即係表面上聽咧就合理，但係咧你呢個動作咧，其實你係點都走唔過閉路電視嘅監察。亦即係話咧，如果你有做呢樣嘢咧，閉路電視一定會影到。咁而呢件事件喺當時即係啱啱通車咗幾年嘅地鐵嚟講咧，其實基本上用而家嘅説話嚟講咧，可以講話係一個公關災難嚟嘅。咁所以如果佢哋有片段係話個人爬翻上嚟的話咧，其實佢哋一定咧係好樂意，即係大肆咁將呢件事公開。咁而佢哋冇咁做咧，咁亦都只係證明咗咧，根本上咧就冇人爬翻上嚟呢件事。咁而呢個咁嘅情況咧，講真，亦有就少少咧，即係話係超出咗我哋對靈異嘅了解嘅之外啊！即係其實就算當時嚟講，亦都冇乜人或者師傅咧可以直接解釋咗點解會有個咁嘅靈異現象。究竟嗰個女仔係人啊定係鬼啊？但係如果係鬼的話，點解佢要做個咁嘅嘢咧？即係唔通佢想嚇下你？但係如果嚇下你的話，咁點解又淨係嚇一次，跟住又唔再嚇咧？咁呢啲一個個咧都係一個疑問嚟嘅。咁所以咧呢件事咧基本上咧，咁所以到今時今日咧，亦都係一個懸而未確嘅事件嚟嘅。
嗱，講翻荔景站啊，咁荔景站咧就如果同其他嘅站相比咧，咁佢相對就冇咁出名啦，即係好似平淡一啲咁。咁但係咧，其實喺地鐵公司裏邊做嘢嘅人知道咧，其實荔景站咧就一啲都唔簡單。嗱，咁首先講翻荔景站嘅環境先啦，佢個設計咧就較為特別嘅，佢一半咧就係起喺山裏邊，另一半咧就係起喺山外邊嘅。咁亦因為咁樣咧，喺佢興建嘅時候咧，就發生咗好多怪事。咁就話説啦，喺起荔景站嘅期間咧，就唔知點解喎，啲工程人員咧就成日都唔見嘢嘅，即係可能啲圖則又唔見咗，咁可能一啲物件佢哋啲隨身物件又會唔見咗，咁佢哋就覺得好奇怪啦。咁收尾咧，佢哋就安咗啲閉路電視啊，就喺個工地嗰度，咁佢就 check 下啦，睇下究竟點解會有啲咁嘅情況啦。咁樣唔安就由自可喎，安完之後咧，收尾佢哋睇翻啲片段咧，就嚇咗佢哋一跳。佢哋咧就發覺咧，成日個站裏邊咧，當冇人嘅時候咧，就成日咧都會有啲細細地嘅白影，即係好似小朋友咁高大嘅白影咧，就攞咗佢哋嗰啲物資咧，就入咗路軌裏邊。咁之後咧，佢哋就好好奇啦。咁結果咧就即係大家集齊咗一班人之後咧，咁就一齊走入去路軌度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啦。咁點知咧唔睇係由自可喎，一入到路軌咧，佢哋就發現咗咧，佢哋咧就有好多自己之前唔見咗嘅嘢咧，即係無論係工作上啊，或者係啲私人物品咧，都會咧喺嗰個路軌嘅即係個深處裏邊就發現到。咁而佢哋揾呢啲嘢嘅期間咧，佢哋就發現咗咧喺嗰個隧道嗰個牆壁嗰度啊，就原來咧就冧咗一大片出嚟。佢哋冧咗個埲牆裏邊後邊嗰度咧，係有一個細細地嘅洞穴喺度。咁而嗰個洞穴咧，得人驚嘅地方就係咧，佢哋發現咗個洞穴裏邊咧就有啲金塔喺度。基本上嗰個洞穴咧裏邊咧就有7個金塔，但係咧就有6個咧就已經咧就係打爛咗嘅。咁啊得一個咧就完整嘅啫。咁而且咧個完整嗰個咧外邊咧仲有一啲好似符咁嘅嘢，啲封條咧就封住咗。咁其實咧啲工程人員咧都唔係太奇怪嘅，因為其實佢哋起樓咧好多時即係都要挖地道啊，或者剩咧都會見到咧，有時都會挖到啲即係舊陣時啲古先人嗰啲即係遺骸啊咁樣啦。咁佢哋見到啲金塔咧都習以為常嘅。咁其實一般嚟講咧，咁你見到呢啲即係其實都係年代久遠啦，咁啊應該就牽涉唔到咩刑事案件㗎啦。咁所以咧佢哋就唔會報警嘅。咁基本上咧，佢哋就會咧就揾翻咧就負責嘅人咧去處理。咁啊，雖然就話即係你起樓係一個現代工程啊，咁但係其實佢哋即係你喺香港呢個地方啦，咁佢哋都信邪嘅。咁其實佢哋都會請到一啲咧，即係嗰啲師傅嗰啲咧嚟助陣咁樣。即係一有問題咧，就會揾佢哋咧，就即係睇下點解決。咁佢哋收尾就將嗰個完整個金塔咧就搬翻去佢哋嘅辦公室嗰度啦。咁收尾就叫咗嗰個師傅嚟啦。咁個師傅睇完之後咧，佢就話：哦，咁樣好似有啲唔妥喎。咁之後就同佢哋講，咁佢話你即係帶我去睇埋洞穴裏邊嗰個情況啊。咁於是乎啲工作人員咧就帶埋嗰個師傅咧就入去嗰個路軌裏邊，咁就去嗰個洞穴嗰度睇下啦。個師傅去到之後就擒高少少啦，就入咗去嗰個洞穴裏邊，咁就見到呢個7個咧就已經打爛咗嗰啲咁嘅金塔啊。咁之後咧佢就睇一睇。裏邊咧就即係屍骨都冇嘅，咁我師傅諗一諗又覺得奇怪啦。咁之後收尾佢就出翻金塔之後，就去翻辦公室就同佢哋講啦。佢話應該咧呢幾個金塔咧都係啲小朋友嘅金塔嚟嘅。咁但係無端端喺個山裏邊點解會即係咁樣撞法，同埋即係個金塔外邊又會有啲符封住咧？咁就佢都唔清楚。咁但係咧佢就覺得應該都係唔簡單嘅。咁佢哋之前成日唔見嘢啊，或者影到嗰啲白影，即係細細個嗰啲咧，其實應該就係嗰啲小朋友嘅靈體嚟嘅啦。咁之後個師傅就話：嗱，嗰啲靈體我哋稍後先解決。咁而家呢個金塔咧，我哋就即係拎去後山嗰度就埋咗佢先。咁啊，即係都叫安置咗佢啦，就唔係話即係暴屍荒野咁樣啦。咁就結果就佢哋喺後山即係起翻荔景嗰度。咁喺個山上面咧，咁就即係揾個挖咗個少少嘅坑啦，咁啊埋咗佢。咁之後師傅落翻嚟個站度咧，就作咗啲法啦。咁佢就話應該咧就可以鎮住嗰啲即係嗰6個金塔裏邊嘅小朋友噶啦。咁樣咧，當我師傅咧即係做完咗啲儀式之後咧，咁就工程就繼續啦。咁就個建築工程咧，收尾都即係變得順利嘅。咁亦都冇咩奇怪事發生。咁就個站啊各樣啊，好快就起好咗啦。咁之後咧就到開始係做啲裝修嘅程序啦，即係粉飾翻個站佢啦，即係可能即係貼下啲階磚啊，即係
主要都係做啲裝修嘅嘢啦。咁但係咧就當做啲裝修工程嘅時候咧，啲工人咧就成日見到咧有啲細路仔咧就喺佢哋嗰個站裏邊咧，即係有時走嚟走去，即係可能當佢哋眼角一見到嘅時候，咁啲小朋友咧又會走翻入個隧道裏邊。咁但係如果你咁樣有小朋友闖入咗隧道裏邊咧，就即係都唔可以噶嘛。咁結果咧，佢哋就即係同上級講啦，就話即係喂唔掂喎，有我哋呢度有啲小朋友咧喺度成日出入，之後就轉頭就走咗入隧道咁樣。咁之後佢哋就試下揾啦，咁就但係當佢哋去隧道揾嘅時候咧，就揾唔到人嘅。咁另外最特別嘅一次咧，就係咧試過有一個工人開工，就突然之間有幾個小朋友咧走埋嚟咧圍住佢，就問佢。咁其實個工人一望嗰啲小朋友咧，個心都有啲驚啊，因為啲個個小朋友咧都係面青口唇白咁樣噶啦。咁嗰啲小朋友咧就問嗰啲工人，即係都其實個聲都有啲陰陰地咁樣噶啦。咁佢就話：你知唔知係邊個？即係我哋化名當係小明咁樣啦，即係佢啲同伴咁樣啦。即係佢哋話你哋知唔知道明仔咧去咗邊度啊？咁樣佢話我哋揾嚟揾去都揾唔到佢喎。之後啲工人咧就聽完之後咧就冇理佢啦，就反而鬧佢啦。佢就同佢小朋友講：佢話喂，呢度唔係你哋小朋友嚟嘅地方嚟嘅喎，你做乜嚟呢度啊？呢度唔係玩嘅喎，佢仲叫我幫你揾朋友，你快啲走啊，唔好喺度阻住啊！咁啊，經佢一鬧完之後咧，佢又見啲小朋友咧就真係咧。就嗱嗱聲咧就走翻入去個隧道裏邊喎，咁但係咧你冇理由俾啲小朋友喺啲路軌裏邊咧，即係咁喺度穿梭喺度玩噶嘛，咁結果都係通報咗俾佢啲上司啦。咁通報完，咁啲上司一聽咧，其實又估到應該都係嗰啲嘢，咁就叫咗佢哋嗰啲師傅嚟啦。咁個師傅就話啦，佢話我知啦。佢話咧佢哋咧其實就係之前咧打爛咗嗰6個金塔裏邊嗰啲小朋友嚟，咁佢哋咧應該就係想揾翻咧佢哋收尾搬走咗咧。即係安放咗喺後山嗰個地方嗰個金塔裏邊嗰個小朋友啊，但係佢哋啲法師就做嘢嘅啫，唔會理咁多噶嘛。咁就話得啦，咁我哋都要鎮翻住即係呢個站。如果唔係俾嗰個小朋友嗰6個小朋友咁喺度搞嚟搞去咧，都唔係辦法。咁結果呢個法師咧就喺荔景站裏邊咧，其實就寫咗好多呢一啲暗符啊，即係睇唔到嘅透明嘅符啦。咁另外咧，荔景站如果大家而家留意睇下啦，但係我而家冇去過好耐啦，我唔知而家仲係咪佢嗰個荔景個荔字咧，就同我哋平時咧即係食荔枝嗰個荔咧有啲唔同嘅。即係平時個荔枝個荔就草花頭下邊3個力字啊，但係咧荔景站咧就好怪嘅，佢哋咧就係草花頭咧下邊咧3個刀字。嗱，咁雖然呢個都係正字嚟嘅，係通嘅，咁但係就少用啲咁解嘅啫。咁但係咧，佢哋點解用呢個字咧？聽個師傅講翻咧，其實就係咧喺個站裏邊咧，即係經常都用呢3把刀嚟鎮翻住個牆。咁而自此之後咧，嗰啲裝修嘅員工咧，就真係好少咧再見到咧呢啲小朋友出現啦。咁後尾啊，直至到個站啊啟用通車啦。但係咧，當啟用通車嘅時候咧，怪事咧又再次發生。咁啲司機咧，通常咧駛去荔景站，即係譬如由美孚站駛去荔景，中間就要經過嗰個即係喺山體裏邊嘅隧道啦，或者你由荔景過美孚咁，亦都要經過嗰個隧道啦。咁經常咧就會喺嗰個隧道裏邊咧，就見到咧有啲小朋友咧喺度玩喎，即係架車離遠嗰時就見到有啲小朋友喺度玩。咁啊，個司機就有啲急啦，大佬點解有小朋友走入嚟㗎？咁樣但係撞到佢唔得掂嘅喎。咁但係咧，次次就喺呢個情況咧，當個車就嚟駛埋去嘅時候咧，啲小朋友咧就全部消失咗噶啦。咁久而久之咧，咁呢個情況咧就喺啲車長之間咧就不斷流傳啦。咁亦都好快就通報翻俾佢哋啲上級知啦。咁其實啲上級因為之前都有啲記錄噶嘛，咁大概都知道咩事。咁結果就又揾翻嗰個師傅嚟。咁收尾個師傅嚟到之後咧，又要做咗一輪法事咧，咁啊先至咧令嗰度咧就安頓翻啲。咁而自此之後咧，嗰個站咧，的確咧就係冇少咗啦，或者又唔係完全冇，即係少咗話喺隧道見到小朋友嗰個情況啦。咁但係收尾都慢慢隨住時間咁過咧，都少咗好多噶啦。咁但係收尾咧就過咗一段長啲嘅時間之後啦，咁我哋都係1-2年嘅時間啦。咁就又有怪事發生喎。咁通常咧喺啲地鐵咧，即係已經即係停止咗營業，即係少啲人啦，人氣少啲嘅時候咧，就會咧可能有個細路仔咧出現咧，就去問啲工作人員啊，佢就話：你見唔見到邊個佢哋啊？佢話點解佢哋舊陣時喺度嚟㗎？點解而家見唔到佢哋冇得一齊玩嘅？咁啲工作人員又奇怪啦，即係又有小朋友喺度問，
咁最奇怪就係咧，當佢哋答個小朋友咧話冇啊冇啊，呢度冇小朋友㗎，我哋呢度做嘢嘅地方嚟嘅。咁就曾經試過咧，個小朋友咧就慢慢向住個路軌嗰度走，邊走咧個人咧就慢慢消失，之後就唔見咗。咁啲工人一睇就知弊啦，即係又撞到嗰啲嘢啦。咁之後咧，佢哋又要揾個師傅嚟啦。咁個師傅又覺得奇怪啦，點解又會有嘅？不過佢話今次就得一個。咁個師傅佢話得一個之後，咁佢就諗啦。咁於是乎咧，佢就走咗去上去後山嗰度啊，即係佢之前即係埋咗一個完整個金塔嗰個位咧度睇。咁咧點知就發現咧，即係可能經過即係一段日子之後啦，咁又會有落雨啊、剩啊咁樣。咁嗰度啲泥咧就鬆脱咗，咁變咗咧個金塔咧就變咗就喺個泥裏邊咧就露咗出嚟。之後咧就順住個山勢咧就碌落咗喺下邊啊。之後就撞咗個大石，之後個金塔就爛咗。咁啊再睇一睇個金塔裏邊咧，咁咧嗰時候咧嗰個法師就知道啦，即係原來佢嗰個金塔咧應該就係即係小明啦，即係頭先嗰班小朋友揾嗰個啦。佢就即係由個金塔裏邊爛咗之後咧就走翻出嚟啊。咁佢就即係可能憑記憶咁就去翻個地鐵站裏邊啦，就諗住揾翻佢嗰6個朋友。但係嗰6個朋友咧，其實咧就收尾師傅見成日驅趕佢哋都唔係辦法之後咧，其實就揾咗個地方咧，就俾咗個牌位佢哋咧，就安置咗佢哋嘅。咁之後個師傅就覺得咁而家連最尾嗰個都出現埋喺個站度啦。咁就收尾就即係做咗啲法事啦，就結果咧就帶埋最後嗰第7個小朋友，即係阿明仔啦，都去到咧之前佢哋安放佢哋嗰6個小朋友嗰個牌位嗰個地方咧，就再立多個牌位俾佢。咁就等佢哋7個就團聚翻啲，同埋就即係叫做受下香火、聽下經啦，就可以早日投胎啦。咁而自從真係做咗呢啲事之後咧，小朋友出現喺荔景站呢樣嘢咧，就近乎絕跡啦，就再冇呢啲咧咁奇怪嘅事情咧喺荔景站度發生過。嗱，咁如果唔講咧，大家咧就可能唔知喎。咁就話咧，其實地鐵咧，佢哋未起呢個月台幕門之前咧，其實咧就有好多人咧就去地鐵嗰度咧就跌低嘅。咁當中咧有一項資料統計咧，就係話咧，就究竟邊個地鐵站咧就最多人跌低啦？咁就講得出奇喎。初大家都可能以為係一啲好繁忙，即係好方便去到個站就多人會喺嗰度跌低啦。咁但係原來唔係，收尾睇翻個統計結果咧，最多人跌低嘅站咧，反而係一個咧名不經傳嘅站，就係呢個咧葵芳站啦。咁點解葵芳站會咁多人跌低咧？咁相傳咧就係話咧，之前咧喺葵芳站跌低咗嘅人咧，佢哋咧就會喺翻嗰個站嘅裏邊咧就揾替身啦。咁就揾第二啲人咧，就令到佢哋跌低咧，即係就代替咗自己，等自己可以離開嗰度去投胎。呢件事初大家都唔知道嘅，收尾點解發覺咧？即係有啲人去地鐵站跌低咧，咁其實你問翻啲警察，問翻佢家人啊，或者各樣都知道，可能其實佢生活上可能有啲問題，即係可能身體有問題啦，或者經濟有問題啦，或者感情有問題，各方面啦。咁咧其實都有個導火線咧，就係令到佢哋咧會走到去即係個地鐵站度跌低嘅。咁但係咧，當佢哋調查發覺去葵芳站跌低嘅人嚟講咧，其實有好多咧，其實係完全冇問題嘅。即係佢哋跌低之前嗰一日或者嗰日嘅，譬如佢下晝跌低，佢上晝咧仲係正常咧，咁同人相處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啲人就開始覺得奇怪啦。咁當啲職員咧又翻查翻睇啲閉路電視記錄嘅時候咧，就發覺咧好多喺葵芳跌低嘅人咧，佢哋個動作都好奇怪嘅。咁即係平時你一個去跌低嘅人，咁佢都係走埋去嗰度附近，咁就跌低咗啦。咁但係咧，佢哋就發覺咧喺葵芳站跌低嘅人咧，好多咧其實咧就佢完全都唔係有心咁做嘅，佢可能只係行過月台等車或者點樣。咁但係咧突然之間就會見到佢哋咧，好似腳步浮浮，或者咧係俾一啲無形嘅力咧拉扯咁樣，就令到佢哋咧走近咗去月台嘅邊緣咧，收尾跌低咗嘅。咁另收尾咧亦都有一個幸存者咧講翻呢件事啦，咁就令到更加人覺得呢個講法咧就更加可信嘅。咁話說咧，就有位太太啦，即係嗰啲40零歲嗰啲太太啦，咁佢就有做嘢嘅，咁樣咧佢咧就住喺荔景嘅。咁由於咧佢就係翻一啲咧半日嘅工作啊，即係翻上晝嘅工。咁有一日咧就放咗工之後，其實都係下晝2點零鐘啦。咁佢就即係個人都幾攰啦，因為佢早開工啊嘛。咁就坐呢個地鐵咧，咁就諗住翻屋企啦。咁點知咧佢就喺地鐵度瞓着咗，咁啊瞓過咗籠。
咁啊過咗荔景站之後就去到葵芳站，好似醒咗。咁佢發覺自己過咗站之後就嗱嗱聲諗住落車啦。但係照佢所講咧，佢落咗車之後咧，因為個心咧諗住咧嗱嗱聲咧要過翻對面月台轉翻車，佢竟然咧就好似不受控制咁咧，即係個人迷迷糊糊咧，就咁咧喺個月台度咧就諗住行過去對面月台啊，即係越過個路軌行過去對面月台啊。咁但係呢個冇可能噶嘛，咁你當然到最後佢就跌咗落去啦。咁而嗰陣時咧，亦都咧有車啱啱嚟緊，不過好彩嘅就係咧，當時個列車嘅車長咧就醒目，咁就剎得切車，咁佢就冇事嘅。咁之後大家咧就即刻收尾就救翻佢上嚟啦。就初大家都以為佢係即係全心想跌低嘅，但係個太太就講翻啦，佢話唔係啊，我真係其實我係諗住過翻對面月台咧就轉車嘅咋。就個心咧就唔知點解咧，個人好似俾鬼迷咁咧，就諗住咧就咁走過對面月台咧就可以去對面月台搭車，咁所以咧先至會跌咗喺嗰度。咁自從呢個太太講咗呢件事之後咧，咁啲人就開始覺得咧嗰個站咧就有啲問題，即係總係咧好似有啲嘢咧就想令到有啲人咧就去到嗰個月台度跌低咁樣。咁所以咧亦都有咧話嗰度咧有好多嗰啲冤魂咧喺度揾替身呢個講法啦。好啦，咁嗱，跟住講呢個咧就係彩虹站啊。嗱，咁彩虹站咧其實都相當特別嘅，佢同其他站唔同咧，即係其實真係只此一家啫。就係咧，一般嚟講咧，月台上邊咧通常都係得兩條路軌嘅啫，即係一來一去咁樣啦。但係彩虹站裏邊咧，其實就有三條路軌嘅。但係最奇怪嘅就係咧，中間第三條路軌咧，基本上咧係好少會用嘅，或者甚至乎應該係冇人坐過、冇人用過咁樣啦。咁點解會有一條咁嘅路軌喺度咧？咁呢條路軌當中咧，其實就有一個傳說嘅。咁就係話咧，當初咧就即係起地鐵嘅時候啦，咁就其實中間嗰條路軌咧係即係主要嚟用嘅路軌嚟嘅。咁之後收尾佢哋起好咗之後就試車啦。咁就試過有一次咧，咁就列車就可能由鑽石山開出，咁啊經彩虹嗰個中間路軌就再去九龍灣車廠咁樣啦。咁當時車裏邊咧就有啲技術人員啊，同埋車長咁樣啦。咁而喺九龍灣嗰個車廠嗰度咧，亦都有啲工作人員咧等緊佢哋，即係試車嗰度經過彩虹站咁樣出翻嚟嘅。咁佢哋預計嗰個試車嘅車程咧應該係幾分鐘嘅啫，即係5分鐘唔到咧，應該架車咧就會去到九龍灣車廠噶啦。咁收尾咧佢哋就等啦，點知等咗好耐咧，架車都未到，都差唔多成10幾分鐘，因為近乎冇可能噶嘛。咁於是乎佢哋就用無線電就同個列車嗰度通訊啦。咁但係咧就發覺咧個無線電咧就有啲失靈啊，淨係聽到啲沙沙聲咁樣，咁就同裏邊通訊唔到。咁但係佢哋就亦都冇辦法啦，咁唯有光等嘅啫，亦都冇咩可以做。咁佢哋又唯有繼續等啦。咁結果咧足足等咗成20幾分鐘。咁個車咧終於由彩虹站嗰個山咧嗰度就經路軌咧去翻去九龍灣嗰個車廠嗰個站。咁而當架車到站嘅時候咧，咁啲工作人員咧就喺度睇，咁啲工作人員就即刻一擁而上睇下，問即係車裏邊啲人即係發生咩事啊？點解架車會搞咗咁耐先至到啊？咁樣啦。咁佢一開嗰個駕駛艙嗰個艙門咧，就見到咧嗰幾個工作人員同埋啲工程師咧，就個個咧就目光呆滯咁樣咧，就好似好驚咁樣，就望住佢哋出邊啲人。之後咧，佢哋就慢慢咧就即係腳步浮浮咁樣就走出咗去個列車度啦。個樣咧就好似咧非常之驚咁樣。收尾咧佢哋仲有啲咧即係支撐唔住啊，即係個人咧就即係累低咗。咁結果就唯有將佢哋就送去醫院啦。咁就據聞咧，收尾佢哋去咗醫院之後咧，過咗冇耐咧，咁佢哋都去世咗嘅。咁之後咧，啲人咧就開始咧就有啲驚啦，就話呢個即係呢條路軌可能有啲問題喎，即係可能中間有啲靈異嘢都唔定。咁發生咗咁大件事啊，咁就地鐵公司啲人就又係要揾翻佢哋嗰啲所謂技術顧問啦，即係其實佢就係啲師傅啦。咁睇下咩事。咁點知個師傅咧一去到彩虹站四周圍一睇咧就話。佢話弊啦，你哋呢次都真係搞錯咗啦！即係話佢話佢哋咧就起個車站嘅時候，即係要做嗰啲即係轉山啊嗰啲工作噶嘛。咁佢就話佢哋轉穿咗個鬼門關啊。咁所以咧上次嘅試車嘅時候咧，佢哋就係咧即係個車入咗去嗰個鬼門關裏邊嘅空間度咧一段時間咧，先至再出翻嚟。咁如果幾個當時負責試車嘅人咧，亦都因為驚嚇過度咧，所以先會出現咁嘅情況。咁啊，亦都因為撞咗邪啦，咁收尾咧，亦都就不幸去世咗啦。
咁個師傅亦都話佢話呢個情況咧就冇辦法化解嘅，咁你哋唯有就再開多條路軌嚟用，咁呢條路軌咧就即係封咗佢，荒廢咗佢就算數啦。咁呢個咧就係點解彩虹站咧會有3條路軌嘅來源啦。咁雖然個故事就即係都幾詭秘啊，咁但係咧其實咧呢個情況咧就並唔係咁樣嘅。咁因為後尾地鐵公司亦都澄清過㗎啦，佢話彩虹村嗰第3條路軌咧，其實一來咧就可以俾佢哋啲車咧進出去九龍灣車廠嘅時候咧，即係做一個緩衝嘅地帶咁俾佢哋用嘅。咁而另一方面咧，亦都為咗將來咧鑽石山嘅屯馬線開通嘅時候咧，就可以有一條通道咧，就即係負責等啲車咧可以快速可以由九龍灣站個車廠啦，就駛去鑽石山咁用。咁當時大家就即係都唔多信啦。不過咧，當時都真係咁嘅，亦都有個傳聞咧，就話有人發現咧鑽石山咧有一個荒廢嘅即係月台嘅。咁啲人咧當時亦都有好多即係唔同嘅傳說流咗出嚟啦。咁而隨着收尾而家嘅屯馬線開通咗之後咧，就發覺咗咧原來鑽石山嘅月台即係所謂嘅消失即係神秘月台啦，其實就真係有佢嘅用途嘅。咁佢主要咧就係俾屯馬線嗰方面用啦。咁而彩虹村呢個第3軌道咧，亦都咧即係實踐翻佢當時講嗰個原因啦，亦都係會咧就係即係幫助屯馬線嘅車咧就可以快速由呢個九龍灣車廠咧去到鑽石山站咧嚟用嘅。咁而除此之外咧，其實咧我親身咧個人啊，亦都有一次偶然嘅機會下咧，我係試過坐過嗰第3條軌道嘅。咁啊，你見我而家都冇穿冇爛同你喺度傾偈啊，咁啊證明佢嗰條第3軌道咧，其實就唔係真係咩通去鬼門關咁樣嘅。咁其實我嗰次當時係點咧？我嗰次咧就係由即係由觀塘嗰邊就搭去嘅黃大仙鑽石山嗰邊嘅。當離開咗九龍灣站之後就入咗去彩虹站啦。咁去到彩虹站架車停低咗之後咧，我先至發覺，即係其實車裏面唔止我，仲有好多其他人嘅。咁就見到咧，就我哋居然咧就去咗嗰第3條路軌裏邊喎。咁之後個車長就有廣播啦，佢話就叫我哋就轉一轉車。咁喺左邊個月台咧就轉車咧，繼續向翻鑽石山方向去啦。咁於是乎咧，咁我哋就落客咧就過咗去左邊嗰度啦，就等個列車就再去鑽石山。咁之後嗰個車身尾就點樣駛走咗，我就唔係好記得啦。不過我記得應該都係佢係向鑽石山嗰個方向駛去嘅。但係咧，亦都因此咧就證明咗咧，其實咧所謂嘅第3條隧道咧，就純粹都係杜撰出嚟嘅一個傳說啦，就並冇話咩通向鬼門關啊呢件咁嘅事。嗱，咁啊講開彩虹站啊，咁隔離就係九龍灣車廠同埋九龍灣站啦。咁其實九龍灣站咧，亦都有佢一個都市傳說喺度嘅。嗱，咁首先其實都唔止一個添啊。咁其中一個就係話咧，當佢哋地鐵起好冇耐啦，咁就開始進行又係即係啲試車工程嘅時候咧，咁佢哋就話咧，曾經係由九龍灣咧駛向去呢個入去嗰個彩虹站嗰個山裏邊之前咧，就見到咧會有一個好似着住啲反光衫嘅工人咧，就喺嗰啲電纜上面咧就話，咁即係啲資料就話佢打千秋啊。咁但係我諗其實佢應該都唔會話真係有2條繩吊住塊木板咁樣打千秋嘅。咁我諗可能係即係意思，即係有個工人咧就2隻手拎即係掹住嗰個電纜就喺度揈嚟揈去咁樣啦。即係咁你正常人係唔會咁做噶嘛。咁佢哋就覺得係靈體嚟啦。咁收尾佢哋翻查翻咧，就係話咧其實喺當時喺個工程裏邊咧，咁啊的確係有工人咧不幸咧喺附近咧就即係喪生咗嘅。咁佢哋就收尾話啦，咁就經過咗啲拜祭啊儀式之後咧，咁嗰個話吊咗喺個電纜度打千秋嘅人咧，亦都再冇出現過。咁而除咗呢個短故事之外咧，喺九龍灣站咧亦都發生過一單咧，即係靈異嘅故事啊。咁就傳說咧就係話咧，當時嘅票務站啊，即係九龍灣，即係唔係喺月台上邊喎，就喺車站裏邊個票務站啊。有時有一晚咧，當佢哋夜晚都幾夜嘅，差唔多尾班車嘅時候啦。咁個時候咧，就有突然之間咧，就有2、3個嗰啲女人啊，咁就嚟佢個車站度問嗰個職員，佢話：我哋想問下咧，如果想去武漢咧，應該點去？即係武漢喎，即係中國內地裏邊嗰個。咁就當時仲係要未有高鐵添嘅喎。咁個職員就呆咗一呆啦。喂，大佬，呢度香港地鐵嚟嘅喎，你想搭去武漢？咁但係咧，詢問處嗰啲咧，始終都係服務性行業嚟噶嘛。咁如果佢有人咁問，
咁就你即係都要答佢㗎。咁佢就答翻當時唯一一個可行嘅方法啦。咁就係話叫佢哋搭地鐵咧，就去到呢個九龍塘站啦。咁啊轉火車，咁就去翻尖沙咀總站。咁就話叫佢哋喺嗰度咧就再買飛啦。咁啊坐車翻到內地啦。咁樣就再即係可能經過唔同嘅轉車咧，咁啊先至可以去到武漢嘅。咁之後嗰幾個女人就咁多謝完之後，咁佢哋就即係離開咗佢嗰個詢問處啦，咁就上咗月台，咁佢就冇坐車咧，咁嗰個人就唔知啦。咁呢件事啊雖然古怪啊，咁但係嗰個咁而嗰個地鐵職員咧，亦都冇將呢件事咧就放喺心上嘅。咁就其實過咗幾日咧，就已經忘記咗噶啦。咁但係咧，收尾咧就隔咗一輪之後咧，佢就睇報紙啊，佢就話咧有一單咧就係發生喺九龍灣站上邊，即係德 X 花園啦，裏邊嘅兇殺案咧嘅兇手咧，就喺內地咧武漢嗰度咧就落網啊，就俾當地嘅警察捉咗，咁就收尾又再將佢送翻嚟香港啊。咁因為佢段報紙嘅新聞即係印出嚟嘅時候咧，有將嗰啲受害人嘅相咧都即係刊登埋出嚟嘅。咁一睇咧就發覺咧嗰幾個受害人嘅樣咧，就其實咧就係當日咧就喺佢去服務站問路咧嗰幾個女人嚟嘅。咁究竟係咪因為呢單案嗰幾個受害者咧嘅靈體啊，就要收尾揾路去翻武漢咧，就即係令到嗰個兇手落網咧？咁就不得而知啦。咁就講開九龍灣站啊，咁而喺九龍灣站隔離嘅牛頭角站咧，亦都有一個咧少少嘅傳說。嗱，咁呢個咧就唔係太多人講嘅啫。咁同埋咧就都幾難去證實啦，因為我曾經試過睇下諗住去證實嘅，但係就好難證實到啊啦。咁因為講咗個故事，大家就明白噶啦。咁就話説，咁就係牛頭角站同埋九龍灣啊、觀塘站啊，都係喺九龍裏邊，都係屬於架空嘅車站啊。咁其實佢個車站咧下邊咧係啲正常嘅馬路嚟噶嘛。咁就話説咧喺九龍灣站下邊嘅馬路嗰啲車啊，就試過發生過一啲車禍，咁就有人去世。咁但係咧就下邊嗰條車軌即係下邊嗰條車路咧，就冇乜啲咩靈異事件發生。咁啊，相反就係咧啲靈異事件咧就發生咗喺上邊，即係起咗喺上邊嘅牛頭角站嗰度。咁就收尾咧就有人話啦，佢話就為咗要壓制咗呢啲咁嘅靈異事件啊，就話喺牛頭角站即係個車站嘅架空嘅一啲位啊，即係可能對住條路軌出邊嗰度啦，其實就零零舍舍咧就安咗一個關帝像喺度嘅。我嗰陣時聽咗個傳說之後咧，我都曾經試過咁去裝下咧，睇下可唔可以求證到。咁但係你知地鐵㗎啦，我哋即係只可以向側邊望㗎啫嘛，我哋就唔可以去到車頭或者車尾睇到佢嗰個車站嗰個離站啊，或者入站之前嗰個實際情況。咁所以咧我就睇唔到係咪真係牛頭角站嗰度咧就有個關帝像喺度。咁但係咧個傳說就係咁傳啦。咁呢個咧，我哋亦都就將佢歸納埋去喺九龍灣站嘅靈異事件嘅一個部分裏邊啦。好啦，咁跟住落嚟講嘅咧，就係一個發生喺柴灣站嘅故事。或者唔係應該咁樣講，件事咧就係喺柴灣站度開始嘅，但係其實就同柴灣站就冇乜直接關係，即係只不過係件事發生嘅時候咧，就當架車喺柴灣站度開始發生咁解嘅啫。咁就講翻件事先啦，咁大家明白噶啦。咁就話説咧，有一次咧，就喺一個港島嘅尾班車啦，咁就最尾一站就去到柴灣站嗰度啦。咁個司機就好似平時一樣啦，就會有廣播叫啲乘客就大家落車啦，因為呢個即係已經到咗總站啊咁樣。咁而且因為係尾班車嘅關係咧，佢講完之後咧，即係佢亦都由嗰個駕駛艙裏邊咧就開門出嚟咧，其實就巡過部車一次嘅，即係由車頭行到去車尾，睇下會唔會有啲乘客瞓着咗啊未落車咁樣啦。咁基本上咧，呢啲咧就係每一個就做尾班車嘅車長咧都要做嘅事嚟㗎。即係咁，當佢由車頭行到車尾之後咧，就發覺就冇乘客喺度啦。咁於是乎咧，佢就喺另一邊嘅呢個駕駛艙度咧入翻去。咁之後就閂翻晒啲車門，咁就開車就倒車去翻杏花邨車廠啦。咁但係咧，而喺佢就開出架車冇耐嘅時候咧，佢突然之間咧就聽到咧，咁就有人撳咗個地鐵車廂裏邊咧，同即係呢個車長室通話嗰個掣，即係大家應該都見過嗰個掣㗎啦，即係要撳咗就可以同佢講嘢。咁嗰個掣咧就響咗，咁就有人咧就同嗰個車長講啦，佢就話喂，車長，我仲未落車啊！而家你想去邊啊？喂，而家我點算啊？咁樣，但係嗰個車長咧就好奇怪啦。
咁啊，其實頭先明明佢行過一次係冇人㗎，咁點解而家無端端又會有個人話佢仲未落車嘅咧？咁但係其實喺當時嗰一刻咧，個車長都仲係即係未覺得有咩特別嘅。咁佢又即係就照正常咁做啦。咁佢就用廣播同翻嗰個乘客講啦。咁佢就話佢話嗱，而家我哋就翻去杏花邨車廠先。咁陣間咧，咁我哋會安排揾車咧，就再送翻你翻柴灣噶啦。咁啊，如是者咁嗰個廣播即係乘客嗰邊就冇再出聲啦。咁之後個車長咧亦都揸車咧，就都翻到去杏花邨嗰個車廠嗰度啦。咁而當佢停完車之後咧，咁佢就諗住開門就即係睇下頭先邊個乘客即係仲留低咗喺度啦。因為其實佢都覺得奇怪嘅，因為其實佢明明就 check 過一次係冇人噶嘛，但係而家收尾咧就居然話又有人喺度。咁佢就試下睇下究竟佢都想問下頭先嗰個人點解佢第一次巡嘅時候會即係見唔到佢？咁佢到底係幾時上車同埋即係究竟佢之前喺個車邊個位嘅？咁但係咧，當嗰個車長咧由車頭咧又行翻到去車尾巡咗一次之後咧，就發覺咧個車裏邊咧竟然係完全冇人嘅。而當時嚟講咧，當佢由收到嗰個即係乘客嗰邊個廣播同佢講嘢嘅時候開始，到而家停咗架車咧，列車嘅車門咧係從來冇開過嘅。咁點解咧？頭先啱啱同佢通完話嘅乘客咧，到而家咧又會唔見咗？咁最初嘅時候個車長明明巡過一次啦，咁又發覺冇人噶嘛。咁事後就有人話佢未落車啦，但係到而家翻車廠咧又見唔到嗰個人喎。咁呢個事件咧就令到嗰個車長咧就好疑惑啦。咁啊，佢嗰時開始識得驚啦，即係就覺得呢個乘客咧應該根本上都唔係人嚟噶啦。好啦，咁如果要講呢個靈異嘅地鐵站咧，喺港島區裏邊咧，相信咧首屈一指嘅咧就係呢個咧被人譽為咧消失咗嘅地鐵站屈地站啦。咁其實屈地站咧喺之前咧喺港島區地鐵站嘅時候咧，就一早已經開工興建嘅啦。咁佢亦都買咗啲地方咧，就預留咗做一啲即係地鐵站嘅出入口之用嘅地方啦。咁而且咧據聞咧，佢亦都已經咧即係地鐵嘅月台咧，亦都開始係興建緊嘅。咁但係點解咧就起下咧會停低咗唔起咧？嗱，咁當時咧就仲未有即係西港島線嘅，咁就嗰啲人就講啦，佢話我哋呢度唔係唔起，即係至要留翻咧喺西港島線嘅時候咧先至起，而家即係暫時一個字嘅啫。咁到遲下咧真係即係啟動西港島線嘅時候咧就會用翻噶啦。咁好啦，咁到而家啦，西港島線都起好啦，咁但係結果咧都係冇咗屈地站喎。咁如果你睇翻喺屈地站，佢已經之前買咗個出入口，即係而家荒廢咗出入口嗰啲地方嚟計翻咧，其實咧佢嗰個站咧係非常之近呢個香港大學站嘅。咁點解佢哋突然之間咧會將呢個咧即係叫做居民較多啦、近民居多啲嘅即係屈地街附近嘅站咧都唔起，而扭咗個彎轉咗去香港大學嗰度咧？咁當中咧其實就有唔同嘅一啲傳說。咁總括嚟講咧，其實就有兩個嘅。咁就第一咧就係話咧，當佢哋咧興建屈地站嘅時候咧，喺佢哋嗰啲大堂啊，即係月台嗰啲大堂咧，同埋嗰啲出入口咧，其實都冇問題嘅。但係到開始挖掘呢個隧道嘅時候咧，就問題就出現啦。咁就話呢，一當開始挖掘呢個隧道嘅時候咧，就經常都會遇到啲鬧鬼嘅情況。最通常見到嘅咧就係咧啲工人咧做下嘢咧，就會見到一啲咧即係衣衫襤褸啊、面色蒼白嘅人咧，就坐咗喺個工地嗰度。咁而當佢哋走埋去睇佢嘅時候咧，嗰個人咧就會消失唔見咗噶啦。咁啊，呢啲當然嚇到嗰啲工人好驚啦。咁而且咧喺工程期間咧，咁亦都有好多意外發生。咁雖然就唔係一啲咩致命嘅意外啊，咁啊純粹都係啲小意外。咁但係你都知㗎啦，咁啲建築工人嘅人工係斷日計㗎嘛。咁如果你遇到事受咗傷嘅，咁其實你就一輪開唔到工㗎啦嘛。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啲工人咧就開始咧就唔想喺嗰個站度做嘢。咁有啲就唔開工啦，咁有啲就即係直情係罷工咁嘅情況啦。咁當時咧佢有個嗰啲外籍建築師啦，即係嗰啲唔會落地盤，淨係喺寫字樓嗰啲啦。咁就覺得呢啲事就好荒謬啦。咁結果咧，佢就諗住咧就自己親身去嗰個地盤度視察，咁就諗住可以闢謠啦，就令到啲工人啊繼續開工啦。咁點知咧，當佢去到嗰個地鐵站嘅時候咧，咁佢去到月台咧，就真係見到一啲白色透明嘅靈體喺月台度徘徊。之後啲靈體見到佢之後咧，咁啲靈體咧亦都咧走咗落去個隧道裏邊。
咁我外籍工程師見到自己真係親眼見到就唔到，佢唔信啦。咁後尾咧亦都係照翻中國人嘅慣例啦，就係試下揾啲師傅嚟啦，做下啲法事啊，睇可唔可以解決啦。咁一來就如果解決到就固然之好啦，咁二來就算做呢件事嚟講，亦都可以即係安定翻軍心啊，即係令到啲工人冇咁驚，可以繼續開工啦。咁點知咧啲師傅嚟到之後咧，睇過之後咧，就收尾都同佢哋講，咁就話即係拒絕話即係做法事都冇用啊。佢話咧呢一區咧原本咧就應該係啲亂葬崗嚟，咁裏邊咧就其實就有好多孤魂野鬼。佢話如果你哋即係其實佢哋本來喺地下度咁樣已經即係咁多年啦已經，咁就佢已經安息咗噶啦，咁本來就冇事嘅。咁如果你哋挖隧道的話咧，其實即係打擾到佢哋，因為由於嗰度嘅靈體為數非常之多，咁所以咧佢話如果你真係繼續挖落去咧，真係會發生咩事咧，佢都唔知。咁就並唔係話打幾堂齋咧就可以輕易解決嘅。咁所以咧佢亦都建議咧，你又不如你哋就一係就停工先，之後諗下或者試下改道用第二即係挖個第二個方向嘅地道，睇下會唔會好啲咧？咁所以因為師傅都唔肯做法事啊，結果屈地站咧就被擱置咗。咁呢一個咧就較為靈異啲嘅講法啦。咁另外咧亦都有一個講法咧，就係話科學化少少嘅。咁但係咧同樣都話咧，其實喺屈地街嗰一帶咧，即係地鐵站要起隧道嗰一帶咧，其實真係亂葬崗嚟嘅。咁就話咧，當佢哋開始做個工程嘅時候咧，開始挖掘隧道啦。咁佢哋一挖掘嘅時候咧，就挖咗好多屍體啊！即係譬如你挖緊隧道，你一挖個頂嘅時候咧，其實原來上面就已經係啲屍體好多喺度。咁你一挖出嚟咧，啲屍體咧就同埋啲泥土一齊咧，就跌落嚟啊！咁啊冧得好緊要，咁就令到個隧道咧承托力就唔夠啊！即係你可以諗到，你原本即係一個泥地裏邊，如果你即係泥，你本身你可能就會即係個黏度好高啦，可以好穩陣啦。咁但係如果佢裏邊咧夾雜咗好多，譬如你嗰啲屍體啊嗰啲嘢，即係有好多雜物咁樣壓咗喺度咧，咁變咗佢哋之間嗰個承托力咧就變咗唔足夠啦。咁而當時嘅技術嚟講咧，咁就冇法子挖到隧道啊，因為一挖的話呢啲屍體咧就係咁冧落嚟。咁收尾啲科技就進步咗啦，咁就叫做凍土挖掘嘅方法。嗱，呢個細節唔清楚啊，咁可能佢哋用啲儀器或者咩啦，咁就首先咧將佢哋個隧道頂層嗰啲泥土咧就凍結咗先，即係令佢哋硬化咗啲先。咁之後咧先至挖隧道。咁如果你順利挖到條隧道出嚟，啲泥又再冇冧的話，咁你到時就可以起翻啲支撐嘅嘢，即係整個隧道嗰啲建設擺咗入去啦。咁退到嗰一步的話咧，就可以頂起上邊嗰啲泥土噶啦嘛。所以深尾咧，當技術好咗嘅時候咧，亦都曾經試過諗住用呢個凍土挖掘嘅方法咧，去挖屈地站附近嗰啲土地嘅。但係點知咧，因為由於嗰度咧啲屍體實在太多，連呢個凍土挖掘嘅方法咧，亦都唔奏效。即係一度挖咧，就一度係咁冧屍體落嚟，咁咧就唯有繞過第二條路咧，咁就走去挖掘。經過佢哋一番勘探咗之後咧，佢哋唯有咧就將條路線咧就慢慢向山嗰邊移啦，即係移到而家嘅香港大學站嗰度啦。其實嗰度咧傳聞咧亦都有呢個情況嘅，不過啲屍體咧就唔係咁多，咁所以凍土挖掘呢個方法咧喺嗰度嚟講咧就可行嘅，即係可以真係做到嘅。咁所以咧，最後咧就用呢個香港大學站咧嚟取代咗咧原本嘅屈地站啦。好啦，嗱咁今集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集嘅咧，麻煩你哋就俾 like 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哋嘅朋友。咁記得咧就係訂閱埋我哋嘅頻道，撳埋側邊個鐘仔。咁當我哋有新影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好啦，咁今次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